女主角今日請咗半日假。見到女主角喺公司行緊出嚟，攞實佢啊！步兵 stand by，入咗閘，打份8鐘啊！最具實力偵探團隊，一目正信，6990007。大家好，我係 King Sir，歡迎 comment like share， 最緊要就係撳一撳訂閱嘅鐘仔。偵探調查行業同社會民生息息相關，如果你想了解更加多嘅偵探調查常識、分析同埋真相，仲有如何分辨真假嘅偵探，仲有內幕，再加埋其他嘅社會話題，希望可以得到大家嘅支持，多謝。新一集大偵探，今集大偵探呢，又有我位老友嘉賓，重案組黃 Sir 重出江湖。大家好啊，終於重出江湖啊！但係因為隱蔽得太耐啦，對於世間嘅嘢都唔好了解啊。成年冇見你喎。近來有個重案組，近來有個好似咩七仙羽好紅喎。咩？係啊，好爆喎。咩㗎？七仙羽未有一個繼我哋嘅香港人好熟悉嘅四大天王嘅玄學命理嘅大師之外啊，咁七仙羽咧就其實喺呢10年8載裏邊咧都好入屋㗎佢。係咩？係啊。我真係唔係好清楚喎。佢講説話咧就好淡仔音嘅。淡仔音。成個淡仔咁嘅淡仔音，但係佢自稱馬拉人啦。馬拉人。係啦，咁但係咧就佢啲背景啊不盡不實，咁啊最近咧就梗係俾人即係踢爆咗好多又話佢斂財啊，又話啲嘢不盡不實啊咁樣啦。哦，即係同人睇相嗰啲嚟嘅。係睇相啊，改運啊，作法啊，佢好多嘢嘅喎，哇！佢有過百種技能嘅喎，種生機啊，不過用薯仔種。但係呢啲你好難話佢得唔得嘅喎，即係等於以前種金咁啦。嗱，我同意嘅，但係有樣嘢咧，就譬如陳振聰當日啊，佢自己而家都推翻咗自己嗰個風水維生嗰樣嘢啦。咁啊，收尾佢上咗基督教啊嘛。係啊，信咗基督教啦，但係佢就因為最終輸官司就坐12年監啊。但係佢都掘咗好多窿㗎。掘咗好多，都掘到好多錢添。佢都晉身咗香港一個極上流嘅社會添啦。咁但係就亦都後尾就稅局都喐得佢好犀利嘅。稅局喐佢。稅局又喐佢。即係唔係有人投訴去睇風水唔靚或者其他嘢？唔係呢一樣嘢，冇人投訴佢呢一樣嘢，反而係後尾因為甜甜嘅爭產案，小甜甜嘅爭產案，咁啊最終咧就當然嗰個爭產案官司輸咗啦。再加上後尾就俾 police 咧就係檢控佢行使假文件嘅。咁呢個係咩啫？即係呢個係商業詐騙啫，係咪可以？嗱話你行使假文件嘅嗰份就話佢係假遺囑，咁就呢個去唔去到商業咧就唔關商業事㗎啦，已經係。咁同詐騙就同呢個風水詐騙冇乜關係嘅啫。就唔關風水事啦，就唔關風水事，只能夠話能醫而不自醫啦。咁但係今次咧，其實喺網絡上咧。有樣嘢好得意咧，就係我喺我嘅評論區裏邊咧，亦都有好多個問題問到咧，就係話點解港聞版係冇報導過七師傅嘅，我哋叫阿七啦嚇，阿七姐嘅任何消息嘅？點解要報佢啊？啲報紙啲網友就係問呢個問題啊嘛，佢問啫係嘛？佢問啫，咁但係因為佢唔明白嗱，我哋做記者咁多年，我哋做過咁多個版面，我哋都又叫做港聞都做咗好，都叫做有一段好深嘅日子啦。佢哋就唔係好明白，佢哋以為有新聞，即係網上而家叫炒佢嘅新聞咧，討論佢嘅新聞咧，討論佢嘅消息咧咁講，其實就好熱鬧嘅。但係有樣嘢，過往阿七師傅報導佢嘅新聞出街咧，報導佢嘅消息出街，從來都係娛樂版嘅。但係娛樂版都唔會報係嘛？你睇風水同娛樂版有乜關係啊？嗱，如果我話，可能你以前冇點睇佢啦，但係咧，其實喺過往嘅咁多年嚟裏邊嘅娛樂版咧，報導佢咧，有一定程度上咧，就當咗佢係女版8兩金。哦，咁即係娛樂版報得就大家唔使咁認真係嘛？可以咁講啦。嗱，好多人我講個假設例子，即係佢哋説8兩金，如果受訪問8兩金呢排有咩搞作啊？我冇乜搞作，我通常都喺大陸做商演嘅啫咁樣。
我一場商演都20-30萬啊咁樣，話一個月我都有10場8場商演㗎咁樣。咁佢講啫，你有冇核實過？哇！咁你咪一個月有200-300萬收入？佢講過，咁你咪照寫咯，娛樂版嘅話。但係娛樂版都就係咁啦，娛樂版唔使核實㗎嘛。唔會去核實佢係咪真係有10場8場商演，亦都唔會核實佢係咪20-30萬一場商演。可能佢得2-3萬商演一場嘅啫，一個月得一場嘅啫。咁你報出嚟緊有水分㗎，即係等於一個明星話我收1億嘅片酬啊咁樣。係啦，咁樣啫嘛。咁嗱，呢一個咧就變咗好多人今次咧喺我哋新聞嗰個板塊裏邊咧，佢哋唔識分啊，佢哋就會話點解你哋講，即係點解會港聞會唔報導咧咁樣呢單嘢？但係有樣嘢嗱，網上世界就有討論到佢有冇即係有冇收錢，或者叫做收咗好多錢，暫時因為喺法律上咧，佢未立案嘅。未立案？你要立咗案嘅咩？如果你話佢行騙嘅話，咁有冇 police 拉佢話佢行騙咧？邊個話？有冇拘捕過佢咧？邊個話行騙啊？哇！我真係好背啊！即係你知我啲資訊唔好流通噶嘛，所以就真係唔好了解啦。我成日都以為你個資訊應該係好流通噶嘛。唔係㗎。嗱，因為網上世界咧就有討論到啦，就話佢行使呢個慈善名義啦，又收咗錢啦，收咗錢，慈善梗係收錢㗎啦。咁但係你冇慈善牌，你點解收錢咧？冇慈善牌唔收得錢嘅咩？嗱，呢個又有個討論空間喺度啦。咁我哋就唔能夠喺呢一度咧，逐樣去同佢咁樣討論法啦。但係而家就係話你收咗錢，關唔關嗰個慈善牌事咧？咁嗱，呢度我哋唔能夠好深入嘅討論啊，因為點解咧？我冇個案喺手啊嘛。但係佢收錢同個慈善牌乜關係咧？嗱，即係一個乞兒咁樣，你俾錢佢唔需要有慈善牌噶嘛？嗱，有樣嘢，如果有人話你捐錢啦，我有慈善牌嘅，你捐錢嚟俾我啦，我就會我哋就會做善事嘅咁樣。咁我相信你講話你有慈善牌啊嘛。嗱，通常咧就即係根據我嘅理解啦嚇，即係講俾你聽，慈善牌咧就佢一定附加句嘅，你可以扣稅嘅。啱啊，係咪啊？如果有慈善牌就當然可以開張單啦，你就可以扣稅啦。但係你冇慈善牌嘅話，咁佢會唔會開張單俾人扣稅啊？嗱，有樣嘢等於阿黃 Sir，等於我話俾你聽，我話哇我咧。每日咧，每個星期啦，我都喺南昌街咧派飯啊，派啲物資啊，俾啲露宿者嘅。你知南昌公園咧有過百露宿者噶嘛？咁咧，我每一次咧都要使幾萬蚊㗎。咁你聽見你又咁不如我又捐啲錢俾阿King Sir 你啦，你又幫我去救濟下啲人啦。有問題，即係買飯券啫嘛，冇問題㗎。我當日話俾你聽，我有慈善牌喎。你講明你有慈善牌，你買飯。但係之後有樣，我都係有派，可能我派啲唔派啲咧，係嘛？咁你覺得我不盡不實？因為冇慈善牌派得飯噶嘛。係啦，跟住咧我就同你攞咗咧500個飯盒錢。但係我最終係派得100個。但係嗰400唔知喺邊。咁你覺得我不盡不實？咁我係咪有欺騙你成分咧？咁我又唔覺得喎，你攞咗500盒飯，你派咗100盒。唔係，我話俾你聽，我派500盒啫。但係問題冇咁多人嚟攞啊嘛，可能我諗住有500人嚟攞嘅，得100人嚟攞，咁咪派100咯。咁但係我之後你覺得我有不盡不實啊？我嘅意思。即係之後你覺得就點解只係派100份咧？係啦，其實我就買咗，其實我攞住你嗰500飯盒嘅錢買咗100盒啫，跟住我派100盒啫。但係我話俾你聽，派咗500。而你後尾發覺我有不盡不實，即係我有報大數，或者我有啲錢落咗私人袋，嗱，你覺得我不盡不實，咁係咪一個欺騙成分喺度咧？咁但係都要你報咗案先得㗎，你唔報案，你冇立到案嘅話，咁你就只能夠喺個網上邊談來談去嘅啫喎。但係報案之前都要搞清楚喎，如果唔係你報案你都好難講喎，因為你證實唔到我真係吞咗個400盒飯盒㗎嘛。咁呢個有樣嘢，咁就差人調查啦。如果立到案嘅話，但問題你連基本嘅證據都冇，警察好繁忙㗎嘛，點會
咁輕易同因為有樣嘢啦，網上咧就有好多苦主嘅出現啦。咁我哋今日咧就想討論咧想講翻一樣嘢咧，修正翻俾各位網友聽。港民你都要有件案成咗案先得㗎，你件案都未成案，港民點會出街咧？有話分兩頭嘅，即係港民又未必一定要係成咗案先報導嘅。即係正如有個人叫莫水最近破咗產嘅。不嬲都喺個新聞裏邊都係傳來傳去都話佢係一個空心老官老千冇錢揸人錢成日都扮有錢咁樣。但係港民版都冇講過㗎，經濟版又冇講過呢啲嘢㗎。但係結果因為佢俾人入稟咗落 court， 甚至乎係成立咗，跟住就宣佈佢破產。咁單新聞就出到街啦。呢個就係有新聞就報導新聞啊嘛。係啦。但係而家就因為未有同埋一啲江湖傳聞嘅嘢。咁你點能夠出街咧？報紙有陣時都要係傳聞出街嘅。但係你都要睇你嗰個人係乜嘢嘅身份啦，係咪先？江湖傳聞，成哥拋售股份，係咪先？江湖傳聞，阿成哥所有嘢賣晒。阿成哥7折賣樓真係真㗎喎。賣樓就呢個。一個項目嘅策略嚟嘅啫，係咪先？呢個就係呢啲交俾啲伙計做啦，唔使佢做啦。去睇下演唱會啫。係啦，冇錯啦。咁但係呢啲咁嘅傳聞就唔同，因為佢個份量唔同啊嘛。而即係我話好多網友去問點解阿七佢個 case 係港民唔報，其實有樣嘢你都要有即係立到案先得㗎，未立案啊嘛，因為唔係可能同個知名度有啲關係嘅，即係如果佢真係好似成哥咁樣咁人都知咧，咁就有陣時就係傳媒都報道嘅，即係可能佢未到嗰個即係嗰個份量啫。係啦，但係講知名度佢都好強㗎，佢係確實入晒屋㗎喎，喺娛樂版啊嘛，係咪先？娛樂版啊嘛，咁即係江湖傳聞。江湖傳聞啫喎，王祖藍身體唔好咁樣，減少演出，咁唔通你唱港文啊？咁娛樂版都登嘅，咁咪娛樂版登咯。係啦，娛樂版呢排點解唔見幾個月唔見咗阿祖藍哥嘅咁樣？我唔係用阿祖藍，祖藍咧我好中意佢嘅，但係咧我絕對唔係用阿祖藍同阿七師傅嚟相比，絕對唔係。我只係想講一單新聞嘅操作。係咁啫，咁就呢個稍後咧，我就會上次咧，我就用咗阿祖藍出嚟做一個比喻同阿七師傅，因為咧我就話七師傅出嚟咧，我就覺得佢好似成個王祖藍搞笑啫嘛咁樣。唔會，王祖藍扮女人靚好多。我俾人鬧我俾人鬧啊！鬧咩啊？鬧啊！喂，王祖藍好勤力、好努力嘅人嚟嘅喎，佢係一個演員佢係一個諧星，咁但係你點可以用阿七嚟同佢相比嘅呢單嘢咁樣，我俾人鬧啊！明所以我話佢個地位未到嘛。而且你講咗一樣嘢，係王祖藍扮女人一定係個七師傅，可以咁講，但唔係喎，七師傅 S 型嘅喎，王祖藍個 S 型係假嘅喎，咁你點同咧？但係扮出嚟似啊嘛，真係一個女人咁出嚟啊嘛。係咁啊，佢唔出嚟做下呢個人妖 show 係嘥咗係嘛？佢都唔需要即係仲有咧呢個，我哋咧就想講一講翻咧，就係對於港民咧，港民版出新聞係好謹慎嘅，係要過好多關嘅。但另外咧就要講一講有關呢個係傳媒嘅規範啊。係香港政府規定咧，娛樂版咧，如果想話純娛樂報紙咧，係唔需要登記嘅。係。因為唔會因為你所報道嘅嘢而拉你嘅。即係以前嗰啲銀燈日報嗰啲咁啦。純娛樂馬經都唔使嘅。係。只係牽涉到有叫做係港聞，即係叫做時事版嘅報紙咧，先至需要去報刊註冊處登記。財經啊？財經都唔使嘅。係嘛？係啊，就只要係凡係牽涉到係一啲叫做係政治新聞社會新聞咧，先至需要去註冊嘅啫。係要登記，直情註冊嘅，直情要揾一個人叫總編輯。係啦，有乜事就拉你。冇錯，即係人頭 keep 下。你純經濟報紙都唔需要嘅。係。可想而知咧，即係嗰個內容嘅規管咧，其實講除咗即係我哋個港聞報紙之外咧，其他就基本唔會監管佢嘅。
即係基本上任你噏都得㗎。係啊，所以點解港民咁謹慎咧？就因為坐監啊！要拉㗎，各位你明白嘛？其實我哋寫錯一句嘢，寫錯一個字，寫錯個大廈名咧，就都會俾人鬧。好似我嗰日講話珠海學院咧，隔離咧就係海關大樓。咁結果嗰度唔係，嗰度係入境處訓練學校。我都講錯咗。海關大樓好似喺北角係嘛？係冇錯。咁我嗰度又等嘅，我記錯咗，原來係入境大樓。咁我呢度我咧就向各位網友講聲唔好意思，對唔住。所以港民就好慘嘅。係啦，都俾人鬧啊！我都其實我哋都好謹慎嘅，真係。所以咧就唔係話咩新聞都報嘅，即係報一啲係唔會坐監嘅新聞嘅啫。其實可以咁講。今日時間就差唔多啦，下一集繼續。下一集見嚇！記住點讚、留言、叮叮分享，你哋嘅評論留言係我嘅動力。多謝，拜拜。多謝，拜。